咁去到2000年呢，就喺一個 forum 裏邊有一個 user 叫 Time Traveller _0，咁呢一個呢，就係俾人再揭開疑似呢一個人就係 John Titor，佢就以呢個 Time Travel _0嘅身份呢，就喺一個叫做 Time Travel Institute 嘅論壇嗰度出現，真係一個呢好大嘅轉捩點啦，係將呢個傳說呢從邊緣嘅廣播傳真，即係一 fax 只係一個 fax 嘅字，變成咗呢一個全球好 hot 嘅話題啦。呢個出現呢唔係隨便亂嚟嘅，而好多人呢經過好多年之後呢，佢認為 John Titor 喺呢個論壇出現係一個精心策劃嘅一個策略嚟嘅。咁呢個 Time Travel Institute 呢個論壇呢係一個專門講時空旅行理論嘅小型論壇，咁吸引咗一班呢對時間旅行科學有興趣嘅研究同埋愛好者係聚埋一齊咧喺度討論。呢個論壇呢係好特別嘅，係一個好理想嘅試驗場，可以喺唔太引人注目嘅情況之下咧，試驗呢個時空旅行者嘅身份嘅可信度。